我真係好想同呢個人一齊，因為我覺得我同呢個人一齊我會非常之幸福，因為佢好靚仔，因為佢好有才華。我真係好想擁有呢一樣嘢，因為我覺得我擁有咗呢一樣嘢之後，我會覺得好好，我會覺得好開心。身心靈之放手不等於失去。喺呢度想同大家講，千祈唔好用力去抓住任何嘅東西或者人物，因為當你越用力去抓住一啲東西或者人物嘅時候咧，你就係正在失去緊更加適合你或者更加好嘅東西，因為呢啲更加適合你、對你更加好嘅東西或者人物咧，永遠都係超越你大腦可以想象嘅，永遠都係超越 beyond that。所以唔好再用你有限嘅 you know what you know, you know what you don't know, but you don't know what you don't know。冇錯啦，其實我哋人類嘅大腦咧係由過去嘅經驗或者信息累積出嚟嘅呢一個判斷力去判斷乜嘢對我哋嚟講係好，乜嘢對我哋嚟講係唔好。但係我哋過去累積嘅信息啦係有限嘅，所以簡單啲嚟講，我可以形容為我哋嘅大腦係有限嘅，因為我哋所知道嘅東西係有限嘅。因為呢個有限，所以你唔知道有更加好嘅東西正在等緊你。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當你唔去抓住嘅時候咧，你就好豁達、好自然地、好隨波逐流地去令事情自然地發生。當事情自然地發生嘅時候，更加適合你、對你更加好嘅東西就會出現喺你嘅面前。所以千祈唔好用你呢一個有限嘅大腦去好用力咁樣抓住你認為對你好好嘅東西。你要放開雙手，令所有嘅事情咧都好自然地發生嘅時候咧 ，there will be something out of your expectation, beyond your expectation will be happening to you。永遠都要記住，當你放開雙手嘅時候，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而呢個最好的安排嘅最後先至可以流入去到你嘅生活裏邊。